行街就唔一定係你大晒嘅。各位市民喺條街度行呢，你又唔一定係大晒嘅。交通廳聯同交通事務局日前喺祐漢公園附近展開行人唔好違規過馬路嘅宣傳同埋執法行動，期間對違規過馬路嘅市民作出即時檢控，罰款300大元。治安警交通廳就話喺今年嘅頭5個月已經檢控咗違規過馬路嘅行人總共98單。嗱，冇話我 recap 仔仔唔提醒你啊！揸車違規就固之然要罰錢啦，而行人喺條街度行呢，亦都唔係大晒嘅。違規亂過馬路亦都係要罰300蚊嘅。呢度點都夠買2餐餸啩，仲要又唔安全又破財，你話划唔划算呢？所以無論揸車抑或行路，大家都要做個遵守交通規則嘅好市民。呢個行街安全提示由 VCAT 853嘅仔仔為市民報道。